世界上最靚嘅事物並唔需要一分一毫，係無價噶。你睇下呢個太陽慢慢落山，係咪令人陶醉啊？太陽落咗山啊！芝麻，你成日話我咧唔帶你去 shopping， 而家同你嚟 shopping 啦，好嘢！咁我哋咧唔單止嚟 shopping， 仲要夜晚黑咧嚟呢個夜市喎，好嘢！嗱，呢一度咧就係成個曼德勒非常之出名嘅，叫 Mingla Mandalay。Manga 行街 shopping 喎，梗係個個都中意噶啦！你睇下，連隻狗狗都話要入去買啲護膚品呢。緬甸嘅曼德勒唔似香港咁多商場，但係夜市對當地嘅人嚟講提供好多娛樂。除咗有嘢食之外，我仲識咗啲小鄰居啊。Where should we go? Where are you going? 呢個我知啊，食緊攬嚟係啊，食緊攬嚟乜搞我咧？咪整啊咪攬嚟咪攬。去邊啊？啊，你兩個又幾好介紹喎！原來帶我過去睇下緬甸嘅傳統表演啊！嗱，大家咧睇到咧後邊咧就係咧呢一個曼德勒非常之特別嘅傳統舞蹈啦，有啲中國嘅特色噶喎。最有趣嘅咧就係唔知佢哋係男仔定女仔，大家留心幫我睇下，我都分唔到究竟佢哋係男仔定女仔，只不過知道咧跳得好開心咯。跟住落嚟嘅表演就係 Harry 哥哥同呢位女士咧，大家 jam 歌嘅。呢一個咧就係緬甸嘅傳統豎琴啊。點解彈極都唔完嘅？吹咗15分鐘噶啦喎！跟住出場嘅係緬甸嘅傳統舞蹈。咦，又係時候你出場啦噃！又嚟啊！跟住同大家表演踢波啦嚇，呢個姐姐咧就會將個波踢嚟踢去咁啊！唔係踢波表演，係花式蹴鞠表演啊！向難度挑戰啊！提線木偶係傳統嘅緬甸藝術，又點可以少得佢呢？但係大家有冇見到芝麻？傳統嘅藝術又點可以冇咗愛呢？做任何嘢都要全情投入，好好咁享受，就算1毫子都唔使，都可以得到好多快樂啊！